添。Hello， 小姐去邊啊？翠竹花園啊，唔該。翠竹花園。係啊。30D 對門好嘛？好啊。係，唔好意思啊。得唔得啊 OK。一陣間司機麻煩開快少少啊。開快少少係嘛 ？OK，冇問題。講時間。收到，一定快過前面嗰兩架單車。可以再快多少少咯。收到。都係開快啲咯。係，收到，幫緊你嚟㗎啦，準備過呢兩架單車啦。你貼得太埋啦，危險啊，司機！唔會。你知唔知咩危險啊？嚇，唔係，因為我係的士界嘅處男。你唔好講咁多，好危險㗎。係，幫緊你。開快啲啊！幫緊你。點解會紅燈㗎？哎呀，趕時間㗎嘛！幫緊你㗎啦，小姐。大概10分鐘就到㗎啦。行啊，唔好望啊！哎呀，你識唔識揸車㗎？嚟緊。你啱啱 cut 線有冇打燈啊，司機？哎呀，真係俾你激撚死啊！屌！對唔住啊，小姐。嚟緊啊，幫緊你。不如你打燈去右線啦，右線冇車啊，司機，你識唔識揸㗎？好，收到。好，整個右線你好嗱。呢條線可以快多少少嘅，司機啊，唔該晒啊！最快㗎咯喎，小姐，呢度係70嘅啫喎。你個牌喺邊度考㗎？你識唔識揸車㗎？行快啲啊！你識唔識聽啊？幫緊你。個牌邊度考啊？問緊。德安駕駛學院啊。乜撚嘢啊？你唔好鳩噏喎！咁你問我喺邊度考嘛？我真係喺德安駕駛學院。行快啲啦！係，幫緊你。我真係好多嘢做，你知唔知好大壓力嘅？而家香港人。係，幫緊你啦。小巴都過埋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快啲啊！嚟緊，幫緊你。cut 左線啦，左線冇車啊！哎呀 ，cut 線啊！幫緊你，隔離有車嘛？係咪咧？遲咗啦！哎呀，點算啊？幫緊你，唔好咁急住先，就係到啦。嚟緊啊，幫緊你啦，小姐。快啲啊！我最快㗎啦，已經。點算啊？我仲未返到屋企啊！點算啊？今次死梗啦！有咩咁擔心啊？有咩事啊？好大壓力㗎嘛！你遇上啲咩？你可以同我講㗎，可能我幫到你啦。你幫唔甩到我啊？點算啊？你識唔識聽人話㗎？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嚟緊啦，小姐。你笑乜撚嘢啊？我冇笑啊，小姐，我真係冇笑啊，我真係想幫你啫。你幫唔到我啊！你快啲啦！點算啊？幫緊你，就嚟到啦。你打燈又唔識，超車又唔識，個牌都唔知點考過嚟嘅，抵你冇揸賽車啦！屌！我有打燈喎。見唔到啊！好唔開心啊！幫緊你，到啦，轉個彎上去到啦。喂，你係唔係路㗎？你咪兜我路啊！又唔識打燈，又唔識 cut 線，又兜路，又揸慢，屌你真係唔撚得㗎！你當我未搭過的士咩？你咪睇我唔起啊！而家成日都搭的士㗎。冇兜你路啊，小姐。有啊，啱啱嗰個擺明就唔係轉呢邊，你識唔識揸㗎？唔識啦，攞個地圖出嚟啦，懶係嘢，嗶哩吧啦咁撚樣。幫緊你，但係我
真係冇兜你路喎，小姐。我公審你啊！你以為我唔識㗎？你係咪有衝燈？你做乜撚嘢啊？黃燈嚟嘅啫。危險㗎，安全啲啦！又兜路又唔打單，又算啦！你兜路都屌，你又唔識揸車。我冇兜路啊，小姐。你翠竹花園喺呢一度。我平時翻嚟都唔使呢個價嘅，呃鳩我啊！錢我俾你咯，你唔好兜我路啦，係啊！唔係啊，你平時坐咗幾多錢，你咪俾幾多錢咯。唔撚你啊！你呃鳩我，咁你歧視我咯。唔係，你平時坐咗幾多錢㗎？我平時坐60嘅啫。咁依家55蚊啫嘛。咁未撚到啊嘛，你玩鳩我啊？到啦。未到啊！你仲一陣要兜我知㗎，你一陣都仲要兜㗎，你唔好呃我啦。幫緊你，小姐。你幫唔到我咯，都話。唔係啊，咁你陣間上到你俾60蚊我咪得咯。唔係錢嘅問題啊，你聽唔撚聽得明啊？錢我大撚把啦，你個死的士佬。幫緊你，幫緊你。點算啊？唉。佢但係你屋企人點解要綁起你咁樣咧？佢哋話我出街會惹到好多麻煩啊，點算啊？我係咪好麻煩啊？唔係啊。係咪好麻煩啊？唔係啊，冇乜嘢啫嘛。佢哋話我有好多麻煩嘢啊！佢哋話唔可以超過11點返屋企啊！佢哋話好危險啊！你成日惹埋好多麻煩嘢㗎咩？係啊，有時候咧會有啲警察上門㗎，好驚啊！點解會有警察上門嘅？係咁㗎啦，人生嗰啲。哎呀，唔理啊！你唔好同我講咁多垃圾啊！我要返屋企啊！開快啲啊！屌！到啦，轉個彎到啦。我唔理啊！你兜咗路啦，已經遲咗啦。係喎，依家62蚊喎，咁你陣間62蚊啊，2蚊啊，大蘭啦，遠咗好多啊！唔係你陣間俾60蚊我咪得咯。我唔理啊！幫緊你，真係幫緊你，冇事嘅，你陣間俾60蚊我得啦。唔係錢嘅問題啊，真係聽唔諗明㗎喎。我明啊。你明乜嘢啊？你係咪前面喺度？六座啊！知唔知邊兩隊係六座啊？哦，收到6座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6座啊！幫緊你。你唔會話俾我知我住邊㗎？你會唔會㗎？唔會，咁無啦啦話俾人聽你住邊啫，黐我線。唔知啊，好驚啊！唔使驚啊，黐線。好，呢度啊，好嘛？好啊。OK。嗱，多謝你60蚊，你俾60我得啦。師兄，唔好意思，100蚊唔使找啦。我啱啱講咗好多唔好嘅説話，你忘記啦，因為我要覆診㗎，對唔住啊。啱啱我講啲説話咧冇心㗎，你唔好帶心上。唉，唔好講呢啲啦。我有少少精神病上面。嚟，睇翻40蚊俾你。真係唔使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司機真係唔好意思。唔好講呢啲啦。喂，但係我咧，因為係有問題，我未坐過咁好態度嘅的士啊，我第一次冇俾人歧視啊，多謝你啊！找翻俾你啦，呢啲算得係咩啫？係你未坐過好嘅的士司機啫，今次試過啦，冇嘢㗎。多謝你啊， OK，司機。得啦，冇嘢啦。多謝你啊，多謝 OK，你啊。得我幫你開門啦。好啊，多謝，下次見啦，下次見。哦，好啊，拜拜。